聖經以弗所書6章17節，並戴上救恩的頭盔，拿着聖靈的寶劍，就是神的道。我哋嘅救恩係耶穌基督俾過我哋嘅，佢為我哋嘅罪釘死在十字架上，第3日從死裏復活，真係可以將永生賜俾我哋。呢度話戴上同埋拿着喺原文嘅裏邊都係指同一個嘅命令式嘅動詞 receive 得到咁解。原來我哋嘅救恩唔係我哋嘅行為可以換取翻嚟嘅，係得着嘅，係可以接受嘅，因為耶穌已經為我哋完成咗救恩，只要我哋願意相信耶穌基督就能夠得着。呢度話聖靈嘅寶劍係指神嘅道，透過聖經神嘅道我哋可以認識救恩，透過神嘅道聖經我哋可以按住神嘅教導活着每一日，按住佢嘅心意嚟到為主而活，好得無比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